安柏醫療，我哋叫安柏醫療集團啦。咁其實我哋係2022年成立，咁我哋公司就分成3個部分嘅。我哋有我哋嘅自己嘅診所啦。咁另外一 part 比較主要嘅咧，就係我哋有一個醫療運送服務。咁第3部分我哋有一個叫 Amber Care， 咁呢個係一個慈善嘅機構，為一啲有需要嘅人提供一啲免費醫療服務。咁我係阿 Grace 啦，咁我本身係公司嘅 director， 我係創辦人之一啦。咁我哋本身有3個創辦人嘅，咁我哋自己3個本身都係有醫療嘅背景啦。咁我哋機構成立其實都係想填補翻一啲喺社會上面嘅醫療空位啦，可以話特別喺醫療轉運，好多時一啲非緊急嘅醫療轉運咧，都係有一個缺口喺度，同埋有好多有需要嘅人士，譬如去要用一啲私人醫院服務等等咧，而家我哋嘅救護車服務係 cover 唔到嘅。咁我哋自己本身有6架救護車啦，全部都係領有政府牌照啦。咁呢一樣嘢咧，喺香港我哋係首創。咁同埋我哋嘅救護車咧，都係由政府發嘅牌照啦。咁亦都達到一啲國際嘅認可，叫做 EN1789。同埋我哋香港消防嘅其實都係有同一個標準嘅。其實我哋基本救護員都有10幾人嘅，因為我哋要我哋係7乘24，即係一個禮拜7日，每日24小時，我哋都係 on call service 啦。咁另外我哋有我哋自己醫生啦，同埋專業嘅護士團隊啦。我哋自己喺 office 裏面都其實有2位深切治療部嘅專科護士喺度。咁所以我哋全部都係一個合規格嘅一啲嘅服務員去幫我哋個病人。希望我哋做到就話將最短嘅時間，而個病人又可以做到，譬如送到去要去嘅地方，得到適當嘅治療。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做一啲叫做國際救援。譬如喺外國有問題啊，佢搭飛機翻到，我哋會 send 同事過去外國送佢翻嚟嘅，係啦。咁有時我哋同埋我哋救護車咧，我哋會去到，譬如去停機坪去接個病人，即係個機底接個病人直接送去醫院，咁咪可以俾到一個最適切嘅服務個病人咯。我哋都好開心可以去分享，就係我哋攞咗一個 ISO 9001嘅認證，國際認證。而我哋個國際認證就係我哋個非緊急救護車服務。我諗呢個係比較特別嚇。攞到 ISO 有咩意思咧？其實話俾大家聽，即係我哋成個操作流程其實都有一定嘅標準，達到一定嘅 level， 全部嘢都係有監管。咁呢個係好緊要，因為我哋要有個 patient safety。咁亦都係因為我哋有好多咁嘅安全嘅措施啊、守則咧。其實我哋唔單止做病人轉運，其實我哋仲有譬如喺機場三跑啦，我哋有支持地盤上邊，因為以前咧喺人工島嚟噶嘛，救護車入唔到去，所以我哋有救護車、有救護員喺裏面。In case 佢哋裏面有事咧，我哋喺個地盤裏面接佢去到地盤嘅 clinic 去接受治療。另外我哋亦都支持好多大型活動，好似最近你見到我哋有個好靚嘅啟德體育園啦。咁其實Wubby 佢哋喺裏面搞咧，其實有啲活動都係由我哋提供個救護車同埋一啲嘅醫療援助俾佢哋咯。其實我地服務費用係遠低於公營救護車服務嘅成本，大概幾千蚊啦。咁但係好視乎我嗰個病人嗰個情況，譬如佢需要特別嘅醫療儀器材啦，佢或者佢需要有護士、有醫生去隨車嘅話咧，咁我哋就按住嗰個需要咧，就係喺個費用上面就有嗰個調整咯。咁當然我哋都好明白有一啲有需要用我服務嘅人，但係佢哋又可能俾唔到私人救護車嗰個費用咧。我哋有一個慈善嘅部分喺起手講咗啦，我哋叫做 Amber Care。咁我哋為一啲有需要嘅人，譬如攞緊綜援啊、低收入人士啊，而佢又需要有個醫療轉運咧，我哋會提供一個免費服務俾佢哋。嗱，其實保險好視乎你買邊份保險，但係我哋睇過咧，一般你買嘅醫療啦，或者一啲我哋 life insurance 咧，其實佢裡面都有一個條款，就係話有一個救護車服務。當然個救護車係要有牌啦，就唔係一啲話我求其開一架白牌車，佢話佢係救護車咁唔得嚇。咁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唔同案例喺唔同嘅保險公司咧，佢哋用咗我哋嘅服務，佢其實係可以 claim 得到嗰一程救護車嘅費用嘅。咁但係呢個就好視乎佢買咗份咩保險啦，喺邊間保險公司。咁呢樣嘢我就建議個市民佢自己要去同佢哋自己嘅保險 agents 啊、bookers 啊，佢哋去溝通。但係一般我哋嘅理解咧，醫療嘅保險都會包到個救護車服務。好多中意玩呢啲車仔或者模型咧，其實都識得微影。咁你哋亦都我哋都知道，你同好多機構啦，包括一啲政府用緊嘅車啦，或者一啲公營嘅車，你哋都有做一啲模型。咁我哋都覺得好好嘅個質素嚇，個效果好好嘅。咁同埋我哋希望透過同你哋嘅合作，將呢個私人救護車嘅服務去介紹俾廣大市民。其實有好多人都唔知嘅，希望可以令更多人都知道啦。咁另外一個更加係重中之重就係話，因為我哋希望每賣一架車仔賺到嘅其中一部分嘅錢咧，我哋可以去支持我哋 Amber Care 嗰個嘅慈善服務，令到更多人可以
係繼續享用到嗰個免費嘅救護車服務，呢個係最大嘅目的。